55蚊斤潮汕牛丸，買海鮮即開生蠔6蚊一隻，大大隻。買完海鮮想即場食嘅話，可以去邊度加工呢？泡腳、收皮加按摩都只係40蚊，一碗咁豐富嘅沙茶醬撈麵都係35蚊。究竟邊度一次過可以滿足晒咁多個願望呢？答案都呼之欲出噶啦！今日帶大家玩轉蛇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及巴敗家生活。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泰臣啊。今日咧翻到嚟蛇口啦，即係諗一諗，我差唔多成年冇過嚟蛇口啦。點解呢？因為蛇口除咗買餸之外，真係冇嘢做。咁我通常單拖啦，食海鮮又唔使預我噶啦，一個人點食海鮮啫？咁但係有人問啊，究竟蛇口除咗買餸同埋食海鮮之外有咩做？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冇嘢做，因為咧蛇口係一個舊區嚟嘅，佢冇傳統嘅骨場，冇啲幾層樓嘅水會嘅。咁你要揼骨嘅話咧，你就真係要好識揀，如果唔係咧就會中伏嘅。咁唔可以話蛇口冇大場，蛇口有一個大場嘅。咁我幫襯過㗎啦，咁但係入面咧，咁個環境就唔係太理想，所以我都唔推薦俾大家。同大家溫習一下先，過嚟蛇口嘅方法好簡單，搭地鐵2號線喺東角頭站落車 A 出口上地面，上咗地面之後望過右手邊呢條街就已經係蛇口新街啦。沿住蛇口新街一直向前行，嗱呢度咧轉個左彎就見到蛇口街市噶啦。而家正前方咧蛇口市場就係買餸嘅地方啦。咁買完餸之後要食海鮮咧，就過嚟右手邊呢條巷嗰度直行。有啲餐廳係地鋪可以上樓嘅，過嚟食海鮮咧就認住呢條街啦。冇幫襯過嘅我絕對唔會講嘅。咁我身後呢一間咧就係老字號蛇口德記。咁你買完啲海鮮之後咧，就會可以攞過嚟俾佢加工。咁加工費嗰啲咧，你就問老細啦。佢咧個椒鹽鮑魚好好食。嗱呢度就係蛇口市場嘅正門啦。咁我哋望翻左手邊對面，咁呢度咧有間潮人牛坊嘅。咁我買牛丸咧，淨係幫襯呢間嘅啫。你唔好同我講話喺關口都有買。我話俾你聽，佢哋啲離貨咧係完全唔同，味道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如果你要食啲好重口味、好重味精嗰啲牛丸咧，你可以喺關口買。咁但係我唔中意啊嘛，我想要純牛味又彈牙又爽嘅。唔係話太濃烈嘅話咧，咁就幫襯潮人牛坊。我次次嚟新蛇口咧，我都一定買10斤走嘅。咁啊認住啦呢一間。咁過到嚟蛇口街市咧，咁大家嚟到一定係買海鮮嘅，你唔會買肉咧，肉唔過得關啊嘛。我就通常唔會話買魚啊、買龍蝦嗰啲啊。我嚟得蛇口街市咧，通常都係買生蠔嘅。咁大家見到呢度有啲咧已經開咗半蓋嘅生蠔啦。靚女啊，我想問下細蠔點賣啊？60蚊一斤，一斤大概有幾多隻？10隻到。大概10隻到。呢隻8蚊，呢隻12蚊，呢隻15，呢隻20，呢隻特大嘅25蚊。咁但係我話俾大家知啊，千祈唔好買已經開咗半蓋嘅生蠔啊，因為咧價錢係貴啲嘅。而家我後面咧當蠔咧，我就幫襯咗好多次㗎啦。咁佢嘅蠔有咩特色咧？就係未開蓋嘅，師傅亦都會俾意見你，究竟你啲蠔諗住點樣整啊？清蒸啊、烚啊、炒啊，佢都會建議你嘅，買幾大隻啊。咁所以咧過嚟呢檔望住咯，喺正門入咗嚟之後咧。我哋喺第2個路口入去呢度，認住箭嘴指住中間嗰檔。嗱，佢呢度啲生蠔咧，全部都係原隻未開嘅。細蠔6蚊隻，中蠔8蚊隻，大蠔12蚊隻，特大嘅15蚊一隻。呢隻係大嘅，呢隻係大嘅，中嘅，呢隻係細嘅。喂，可唔可以開一隻睇下細嘅？開完出嚟有幾大隻啊？嗱。細啊，都咁大隻啊！呢一隻係6蚊一隻咋？係蠔嘅話，咁啊記得認住呢位靚仔啦。6蚊一隻都咁大隻，你攞嚟炒嘅話咧都嫌佢大，咁所以咧唔需要買大啊或者特大嗰啲啦，買隻細都夠炒噶啦。咁我幫襯呢度咧已經幫襯咗好多次嘅，咁所以咧大家記得過嚟認住呢位靚仔。咁呢隻蠔還翻俾人先。咁嗰位靚仔對面咧，都係佢嘅檔口嚟嘅，咁就係賣蜆啊、螺啊，仲有聖子啊、蝦蟹咁樣啦。咁如果大家真係除咗買蠔之外，仲有其他心水嘅，咁記得幫襯呢一檔啊！呢一檔咧，啲海鮮咧就比較實惠嘅，尤其是蠔啊。下一站離開咗蛇口街市之後，轉咗直行。嗱，嚟得蛇口咧，就唔可以唔認識阿黃師傅啦。黃師傅係食咩嘅咧？就係薑汁撞奶。
閒日中午都坐滿人啊，你就知佢幾出名啦。嗱，記得食埋佢個薑汁撞奶先走啊！嗱，咁好啦，頭先我講咗啦，嚟到蛇口主要都係食海鮮同埋買餸。如果係要去揼骨嘅話咧，咁其實就冇乜選擇嘅。咁唯一嘅大場入面就非常之殘舊啦。咁其實就喺蛇口街市隔離嘅啫。咁大家如果要去揾啲正經嘅鏈腳啊、揼骨嘅地方，又唔想話要俾小費啊，或者驚佢劏死牛嘅話咧，咁我有一間咧又我去過嘅，咁大家跟我嚟咯喎，就係頭先喺黃師傅對面嘅紅色牌雲翔足療啊！我身後呢一間雲翔咧保證冇老點大家啊！上次喺羅湖50蚊40分鐘，原來價錢低處未算低，呢度40蚊咋。不過有時間唔講嘅話，就真係唔好慳過少少錢啦。因為40分鐘到喉唔到肺㗎，我就同大家推薦大桶火地山姜足療套餐，原價138，而家只需要95蚊啫。新推出嘅優惠啊，除咗門口嗰個特價40蚊都唔使嘅40分鐘嗰個按肩頸按腳嗰個優惠之外咧，入到嚟呢個火地山姜呢個招牌項目咧，都做緊優惠價。而家原價138，會員價都要110，但係而家香港人過嚟咧，只需要用95蚊咧，就可以享受到火地山姜呢個招牌項目。不過咧，分鐘就少咗5分鐘，係70分鐘啊。咁但係70分鐘夠㗎啦。咁大家記得過嚟試下呢個火地山姜啦。而家我試咗先。套餐包括泡腳、姜療膝蓋熱敷，可以驅寒祛濕，男女老幼都合適。肩頸按摩，按摩咧，如果你真係純粹係要正經按要舒服嘅話咧，有得揀男師傅嘅話，真係要揀男師傅。好多人都誤會以為女師傅咧會溫柔體貼啲，咁但係其實咧，男子漢都有佢體貼溫柔嘅一面嘅。佢嘅力度咧，呢個師傅咧，你唔好見到佢身材咁健碩啊，但係起碼佢嘅力度咧，真係控制得啱啱好。批腳皮、剪埋指甲，刀片係用一次性嘅，確保乾淨衛生。足底按摩，按埋小腿，用火鹽搓腳，最後做埋個足底拔罐。技師全部都係5年以上嘅老師傅，手法專業。店內仲有多項養生項目，全國有136間直營店，淨係深圳都已經佔咗36間，冇隱藏收費，全程零推銷。按完腳肚餓咯，食咩好呢？呢度我又有推薦俾大家。我哋去返蛇口路街，唔識去嘅朋友可以直接喺高德地圖搜尋牛家莊。嗱，其實呢一間牛家莊咧，喺我啱啱開始拍 YouTube 嘅時候，我已經介紹過㗎啦，大家可以重溫下。咁呢間咧，我係每一次去蛇口一條友嘅時候咧，都會過嚟食嘅，因為佢呢度咧個沙茶醬撈麵係好濃、好好味嘅。咁再加上咧，佢可以配翻啲牛腩啊、牛丸咧，都係好啱香港人口味。食嘢先。每條麵都掛滿晒沙茶醬，值得留意嘅係呢度嘅份量有大、中、細3個選擇。我出晒名大食㗎啦，但係一碗中 size 都食唔晒啊！牛肉湯有淡淡嘅藥材味，非常好飲。牛丸都有別於市面上現成嘅，牛腩腍得嚟有口感。呢碗咁豐富嘅沙茶醬撈麵都係35蚊啫，保證你食完翻唔到轉頭。今集嘅蛇口必去推介就嚟到尾聲啦！中意呢條片嘅記得俾 like、訂閱同埋 share，follow 埋我個 IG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